喂喂，你咪有病啊！黐咗邊條線啊？喂，點啊？話說我哋6月18號嗰日就啱啱好考完試，超正，跟住就去咗食嘢。點知咧食完嘢一落到街就黑雨啊，超開心。跟住我哋就諗到呢一條片黑雨試下一齊行返屋企。黑雨回家加兩個傻仔 ，OK。今次咧我哋就會由沙田行去第一城，睇下咧我哋翻到去嗰陣時咧會唔會成身濕晒。到底邊個提議呢個落雨出嚟行翻屋企嘅提議咧？阿石仔係你嘅，關唔關我事？好似唔係我提出嘅噃，好似係石仔提出嘅。係咯，好似係阿石頭提出嘅噃。OK， 介紹翻今日有邊個先？咁有我啦，有石仔啦，仲有呢一粒榴蓮，專家話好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其實咧隔離有遮陰㗎，點解我哋唔行有遮陰嘅地方咧？係啊，我哋而家冇話過唔可以去啲有遮陰嘅地方㗎喎。Oh no！ 我對襪而家已經咧係濕晒㗎啦，跟住我小腿褲管個位咧都係已經半濕嘅狀態。我哋而家要好似疫情咁保持1.5米距離，因為車上面啲水咧滴咗去隔離嗰個人條褲度。我哋而家嚟到第2個 checkpoint， 沙田街市。雖然今次距離唔係好遠，但係非常有挑戰性，好多我踩咗落個水凼度啊！希望陣間唔好有行雷啦。有天橋底可以避一避雨先，我條褲啊！佢哋條褲係點樣唔濕㗎？我想問。但我上面係冇乜點濕過嘅，我係主要係小腿嗰個位濕咯。哇！過橋應該幾大劑喎，真係冇遮冇掩㗎喎。主要好大風喎，過橋嗰陣時。OK， 過馬路。喂，勁大嘅水！勁大嘅水啦！哇！雨中的沙田，咁似嗰啲咩 DSE 作文題。點解你條褲可以冇濕㗎？你肥仔條褲個面積唔係大啲，反而容易啲濕咩？得先過馬路，嗰邊個？哇！小心，陣間可能喺路面咧都有機會有大浪。啱啱先，哇！好彩影到啫，超大聲，超大個水凼。哇！哇！成條城門河係冇人㗎，好似死城咁啊！水凼，我哋咧其實已經係無敵㗎啦，我哋都唔驚踩咗落水凼嗰度㗎啦，因為啲嘢已經濕咗啦。你哋兩個都硬濕咗啊？係啊，我硬濕咗。唔好學呢啲人啊！呢啲人咧，真係唔係我哋嘅榜樣。我哋咧應該要 subscribe、like 同埋咧
share 呢段片俾你哋嘅姨媽姑姐阿嬸咧，同埋 share 俾你呢啲 share 黑人係咪冇嘢？ share 條片俾你啲同學笑爆咗。好。仲污糟過黃河同埋恒河啊！哇！仲污糟過恒河啊！不如咁，你近頭少少。哇！喂，你咪有病啊！黐咗邊條絲得？哇！恒河啊，黃河啊，黃河啊！阿叔勁喎！佢啱啱咧個阿叔，你覺唔覺佢好似戴住個紅色嗰個佢戴住泳帽。紅色嘅泳帽，跟住好似嗰個跳舞紅色衫赤條條嗰個人，你知唔知我講邊個？喺度跳舞嗰個。佢咪練隻3項鐵人啊！哇！死啊！隻仔喺度踩爆啲水桶啊！喂，你夠膽跳落去啊？好似劈啪啪咁。跳啊！你跳嚟嘅。跳。再同咧。喂！哇！仲污糟過恒河啊！我哋冇呢個歧視嘅成分嘅。哇！喂！我以後唔會再拍呢啲 challenge 㗎啦。唔會同隻仔拍㗎。喂！拍呢啲 challenge 唔係問題係隻仔。點解？如果遇到呢啲衰人啊，記得掟佢2腳。嗱，所以咪話咯，唔好學呢一類啊，因為咧，咪佢又唔 subscribe 啦，佢又踢啲水落去，呢啲人咧真係唔好學習。你嗰把遮咧彎咗㗎，唔知呢條嘢，嗰條嘢咧，呢支棍啊，係唔知點解咧彎咗啦佢條嘢。呢個嘢壞咗啊！呢個嘢壞咗啊！我而家咧每行一步路咧，對襪都會擠啲水出嚟啊！唔建議大家食嘢嗰陣時睇呢段片啊！成隻鞋入面啲水啷下。我以為皮鞋係防水㗎。係天橋啊，唔係天梯啊！幾多對持續愛到幾多歲？而咧冇落雨嗰陣時，呢度好似唔知係咪玩緊 F1 賽車咁樣咧，啲人超快。夠啦，你就試下放開把遮。哇，好勁啊！而家你要放手放開所有啊！你唔好我講啊！其實都幾靚啦，而家落雨嗰陣時。其實入到隧道咧，發現都算多人，係嘛？比想象中多人。我哋咧唔好去搭 lift 啦，呢一啲咧隨時落雨嗰陣時浸壞咗部機啊！綠公仔啊，咁好彩嘅！喂，點啊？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真係唔建議大家去做呢啲咁無聊嘅嘢，係我哋呢一班黐線佬先會做啲咁嘅嘢。我哋考完試冇嘢做。咁好啦，今期就到呢度，拜拜。
拜。